呢個你咁嘅爛擺1萬蚊賣俾我啊！吸晒額噶咯，已經全部邊角料嚟噶咯喎。係啊，我諗住咧年底啦嘛，做啲掛件啊、寵下粉啊嘛，你都知噶啦，話我對粉絲好，你又對粉絲好啊嘛，明咩意思啊嘛？係啊1萬蚊真係你要啊？係啊，1萬蚊啊！呢個咩嚟㗎？跟住過嚟睇過，喺回光邊角佬度啊，見到兩件靚條啊，頭先畫出嚟啊，你睇下兩條手㗎，哇呢條咧就係全藍色嘅，呢條咧佢有少少漸變嗰種啊，哇真係好鬼死靚啊！到時咧避開呢個位置，你仲可以出條手鐲出嚟嘅。正常嚟講話呢條手鐲，我同你講市面上1-2萬肯定就唔甩雞㗎啦，只不過咧我手上依家就剩翻1萬蚊，我諗住買嗰2條鐲。你1萬蚊買條2條鐲，係啊，仲要幾萬蚊嘅手鐲，你癲嘅你啊！我有辦法㗎嘛？有咩辦法啊？嚟啊嗱，邊角料買㗎嘛？我同嗰個呢反應咧。辦法係幾好啊，但係回哥唔係盲㗎，黐上去就得，發現仲唔打個金你啊！打咪打咯，我到時同佢講放留俾各位靚姐㗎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同埋粉絲有佢一半㗎嘛，真係啊！呢啲嘢我點知咧？你自己工廠黐埋落去，我點知咩事啫？咁咪攞冇嘢嘅冇嘢，係咪你黐啊？我知道啊！你大佬一世人兩兄弟，你咁都唔信我？你搞啲咁嘅嘢懷疑我？咁咪係啊！你少講，我唔敢反悔㗎啦。絕對唔會反悔，兄弟真係啊！梗係啦，應該俾你啦，你睇下收到冇？到啦，收到啦，到啦收到咁我就走啦嘛，走啦。哇！你鬼知嘢啊，話咪先？唔開心嘅，做咩啫？你要錢喎？啲錢我睇翻呢度。冇事啦。你老實講，係咪個樣入邊黐到？我唔知道啊，我咩都唔知道㗎。黐乜鬼嘢黐？雙條鐲喺度。仲話唔係呃我你啊？你睇翻你啲品質，我呢啲底裝我成賣成2萬蚊條嘅，你自己諗。一成兩兄弟冇計咁多啦，我點解就冇咩額啊？出邊得你呢度有額緊，啲粉絲會認你噶嘛？我啲粉絲一半都係你噶嘛，係咪咁講？係喎，啱好咧，有啲靚仔唔算好高，又想啲藍藍地嘅，我好中意你。佢哋仲意思嘅，仲話嚟上嚟探你啊，回哥。呢啲過嚟萬嚟㗎，呢啲藍料嚟㗎，你都吸晒啦嘛，你差唔多2條，你半賣變純啱好啫。得啦，又唔知在嘅，又唔得在乎一下㗎。回哥大氣，有冇分啊？話俾你知啊。OK，回哥大氣，佢個同你講，其實呢個版唔止2條手，唔止2條啊！我同你講頭先，如果佢唔放俾我話，我同你講2萬蚊我都俾佢，我借錢都俾佢啊！睇，呢個位置啊，嗱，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呢個位置細嘛，會攞個細圈口啊嘛，呢個係好做大圈口嘅，因為佢你做大圈口啊，嗰個心全部都係裂啊嘛，個額冇裂噶嘛。嗱，呢個我同你講，實際上都可以做啊，我同你講，基本上唔。